啱啱攞過嚟㗎，開咗。喂，拉埋大佬咖啡，跟狗價。咖啡。唔記得咗，因為有人問我上次。大撈特咖啡是最棒的，嚟入嚟啦，大家精神。而家係韓國時間嘅6:21啊，好高興喺呢一個嘅韓國6:21嘅空氣裏邊同大家見面 ，OK？ 係啦，咁咧而家咧我哋係做啲咩直播啦？其實呢一場咧就係一場零食嘅精選食播啦，零食嘅精選食播。咁呢一個零食嘅精選食播咧就係包羅萬有啊，有飯有意粉啦，有意粉之餘仲有最好食嘅咩鵪鶉蛋啦。咁呢個鵪鶉蛋咧，其實真係我私心推介啦，因為若干年前咧，我諗應該我哋賣嗰個橙色罐裝嗰隻鵪鶉蛋咧，都已經大概賣咗都幾耐啊？一段時間。係啦，都差唔多1年，有一年幾咯，應該有。1年咯，係啦，1年年零前咯，賣過嗰隻鵪鶉蛋之後，我哋就冇賣啦。點解咧？因為由於我哋就最近咧就係、少做呢一個嘅零食啦，真係少咗，真係少咗。唉，係。慨嘆啊！而家係。點解會少咗做零食咧？個原因就係、我都唔知，咪太忙啊，冇時間啊。跟住然之後，其實係我少咗做零食，跟住啲零食變咗係點樣咧？就變咗可能係真係做啲好賺啊！韓國零食我哋係少做咗，因為去到韓國成日都會有好多唔同品牌嘅供應商同我講，喂，我做減價，我做減價，叫我哋去賣嗰啲衫啊、免稅店啊。甚至可能去鋪頭啊，去叫我哋過去，喂，可唔可以做場直播啊？因為可以有啲優惠帶俾你粉絲。咁跟住之後變咗我哋就真係少咗時間去做零食，同埋我又覺得最近又好似冇乜令到我好衝擊，而同其時我要開個零食直播去介紹佢。喂，講真，我過到嚟韓國出個鋪搞掂啦，即係好似呢啲，喂，賣到爆晒單嘅意粉啦咁樣講，即係賣到爆晒單嘅意粉，其實我哋都係過到嚟韓國，你哋要我就照拉，因為我真係暫時仲未揾到一件產品係值得我要去開一場真係做食嘅直播去推咯。但係今次唔同嘅，因為佢真係。呢件嘢個性價比好高，我記得以前咧，我哋做嗰隻橙色罐裝嗰隻鵪鶉蛋咧，佢一罐裏邊好似得6粒定唔知幾多粒嘅，好少。8粒6粒咁。8粒到嘅啫，係啊，好少好少，真係好少。仲要係賣15定唔知18蚊一罐嘅，我記得好似最平，賣到18蚊一罐，15蚊一罐。但係而家係講緊嚟咯喎。坐穩咯喎！你咁快？你唔使整個留言關鍵字？係啦，坐穩咯喎，講留言關鍵字咯喎。坐穩咯喎，講留言關鍵字咯喎。係啦，冇錯，就係鵪鶉蛋。今日嘅留言關鍵字就係買爆鵪鶉蛋。好難寫。等先。買鵪鶉2個字咯。買爆鵪鶉蛋，你 copy and paste 收嘛？可以。留言關鍵字買爆鵪鶉蛋，因為我覺得呢一件嘢係絕對需要買爆。我相信呢一件鵪鶉蛋咧，我覺得你開頭咧，你會買2包試下先嘅 ，OK？ 跟完之後2包以後，你會點樣買咧？我下次過嚟咧，我相信你哋好大機會係4包6包，甚至好似賣意粉咁樣。我賣意粉咧，啲客咧。即係我哋啲靚靚啊閨蜜們咧，唔係一盒，唔係2個3個，因為我哋 set 個 package 係4個咁買噶嘛。咁但係咧，一般咧我哋啲靚靚咧係一箱24個12個咁樣買嘅，一箱好似10應24，我唔記得咗呢個。你望下個箱，黑哥，佢直情有個箱喺度，成箱攞過嚟。機車我俾你。係 thank you。係啦12號，我12啊。係啦，一箱12咁買。嗱，其實咧，如果意粉咧，
佢係有3隻味嘅，咁我一陣間都會講一講啦，同埋我會食呢一個肉醬意粉味，因為呢個係最好食嘅。跟住有忌廉番茄肉醬啦，唔係忌廉番茄意粉啦，同埋呢一個嘅卡邦尼嘅。咁但係如果你問我咧，我大推就係呢一隻㗎，我就係等你嘅。嚇驚人哋咁多。未開始啊，留緊言啊，買爆鵪鶉蛋啊而家。因為呢包鵪鶉蛋西好排食。大佬會唔會有刀叉？有。因為我哋呢啲外國翻嚟咧，唔係好習慣揾筷子食鵪鶉蛋，通常都係用刀叉。呢條要刀叉。係咁高科技㗎。高級啊！你有冇我屋企平時用開嗰啲皇室套組嗰啲餐具啊？有雕花嚟㗎。係啊，我要有金邊嗰啲嗰啲叫咩？金邊拉花。神銀。係啦，要哥德式嘅，係啦，哥德式嘅，係啦，牌子冇所謂，最緊要有條24K 金拉花邊咁樣就 OK 嘅。我都冇乜特別大要求，好簡單啫，24K 金拉花邊，個個屋企都用緊㗎啦。啊，我哋會抽咩落嚟？我哋會抽咩落嚟？即係我哋皇室嗰邊個個屋企都用緊，我哋啲貴族嚟㗎嘛，貴族梗係用刀叉食鵪鶉蛋啦，係嘛？係啦，抽咩？抽鵪鶉蛋咯，4包咯。OK。老闆娘唔喺度，佢話唔出嚟啊嘛，唔出嚟就我話事嘅咯，好嘛？嗱，但係咁樣喎，我就咁樣玩喎今次。咁先老闆。係。抽鵪鶉蛋你係抽邊隻味道？隨機味道。隨機啦，隨機啦，係啊，隨機啦。隨機。咩？哦咁抽唔辣咯，抽唔辣咯，好嘛？原味。抽唔辣咯，係抽原味。我中意食辣嘅，我話俾你聽。我中意食辣嘅。冇人問你啊！你又話唔賺錢唔出嚟，又話我賣得平，嬲啊！我而家嬲咗佢啊！我頭先話要做鵪鶉蛋啊，佢話唔賺錢唔出嚟啊，跟住然之後話我賣得太平啊又。唔係，我想一陣間切開隻鵪鶉蛋，是但攞叉嚟。係啊，嗱，姣婆手唔到拐佢散出嚟嘅應該。呢支 PDRN 咧，佢係直情咧，我而家咧，我嚟嗰陣時咪有粒玫瑰痤瘡嘅，佢本身又咁大粒，即係總言之，起碼有咁厚，撳落去個感覺有咁厚咯。而家冇咗，淨係得翻個印嘅，好勁啊！呢支嘢我搽4日啫，真係超勁！呢支 PDRN 你哋一定要買，係啦。但係呢啲護膚品呢啲嘢咧，都係留翻俾老闆娘。我通常都係做用家，係啦。OK， 嚟啦，買爆鵪鶉蛋，幾人睇緊啦而家？哦，都好，有100幾人呢個鐘數，我心滿意足㗎啦。只要你哋繼續喺我身邊，係啦，繼續喺我身邊，唔好離開我哋，留意住我哋嘅直播，我就心滿意足㗎啦。因為渺小嘅我，同埋呢一個嘅高貴嘅老闆娘，今晚就會去一個好犀利嘅地方。嗰個地方係一個每好多人會特登去朝聖嘅地方，期待咗好耐㗎啦！你哋今晚一定要入嚟啊，知唔知啊？呢個係渺小嘅我對高貴嘅你哋嘅一個卑微嘅請求。唔該你，一家幫我買爆啲鵪鶉蛋佢，等我可以儲翻少車錢。然之後坐車過去呢一個嘅安國道，如果唔係我哋就要行路㗎啦，陰公。先翻會落個抽濕機，同埋係啊，即係幫手資助下我，要買翻部抽濕機，我老婆整爛咗，真係好可憐啊！係啦，好啦，唔玩啦，認真嗱，未開始賣呢個鵪鶉蛋，唔係有其他嘢賣，我有鵪鶉蛋咧，有飯啦，有魷魚絲啦。因為咧本身有個靚想叫我幫佢揾個包麵嘅，包麵上邊係有個靚仔嘅，但係嗰隻我真係揾唔到。原來嗰隻而家賣到爆炸，但我問緊貨㗎啦。如果嗰隻麵我翻到嘅話，我下次會介紹或者出鋪又好 whatever， 係啦。廣州無謂開蛋啊！喂，有刀啦！食蛋啊！食蛋！出嚟係啊出嚟啊！
嗱咁我哋出睇件事打我先先想食啊！可唔可以留意下有冇擴香石套裝？嗱，都係個姣婆守唔到寡。我真係想喺一打我先想食啊！開蛋未啊？嚟等陣先。我俾多3分鐘，跟住啊咪抽啦，快啲啊！我咁抽啦，出啦，蛋你食。你噏名啊？開個辣椒蛋你食，我想食辣椒蛋。我隻蛋可以食㗎啦，就好食，我想食辣椒蛋啊嘛。恭喜晒！恭喜！嗱，想開蛋啦，你想食辣椒蛋好食嘅。係咁噶，明明頭先又話唔出嚟噶。快啲啦，咦開蛋啦！你唔好嗱，你睇下嗱，你幾惡啊？你睇下呢個呢條友啊，好惡啊！開蛋啦，快啲啊，開蛋啦！到啦嘛？嗱，等我嚟，謝哥，你唔好攞住把刀，我驚。我攞把鉸剪，你俾少少時間我去詮釋你個鵪鶉蛋好唔好？好唔好？我嘅鵪鶉蛋係你嗰兩粒鵪鶉蛋啦。我唔係啊，唔係賣佢嗰兩粒鵪鶉蛋啦，飛嘅，係啦，我哋賣呢一個，我哋賣鵪鶉蛋。嗱，佢係咧醬油漬嘅鵪鶉蛋，咁佢咧本身係有原味同辣味兩隻啦。如果我自己比較中意就食辣味嘅，因為佢嗰幾條泡椒，好好食。即係你除咗食佢嗰個細路哥中意食原味，同埋咧，我想講咧，佢包汁夠大啊！嗱，首先佢一包咧係有60隻，我哋之前賣嗰個係一罐係6隻定5隻嘅啫，5隻。咁5隻我哋係賣緊好似15蚊一罐，我記得好似睇過15蚊一罐。而家我哋一包60粒，先至69定65啊，69蚊，69蚊啫。OK， 嗱，開俾你睇，好多。但係喂，唔係喎，老闆。但係你包裝同罐裝，我罐裝方面啲，我想食幾多搣幾多，唔係咁計，我真係唔係咁計，因為咧佢嗰個 packing 咧，你其實到時揾個密實盒搣開佢同埋最緊要咩？佢汁多，佢個汁多，包汁，佢啲汁肉，你食完鵪鶉蛋之後，佢啲汁啊，其實咧你可以咧一邊鵪鶉蛋你 refill 都得㗎，你可以自己烚完啲鵪鶉蛋 refill 翻落去繼續醃又得，又或者咧你咧整啲溏心雞蛋咧。溏心雞蛋啊 ，refill 翻落去又得，跟住然之後佢嗰隻鵪鶉蛋嗰隻汁咧，攞嚟點冷麵加，唔係攞嚟加少少麻油落去點冷麵，好好食。冇圖啦，快啲！我 sell 緊嘢啊！快啲！尊重下直播主啊！話俾你聽食個蛋啫，好多汁啊！哇，爆汁啊！哇，辣椒好食，成包 happy。哇！好香，你俾個蛋食啊！哇，嗰個辣椒好食啊！嗱，俾你，俾粒蛋你食啊！哇，嗰個蛋好食！哇，有人味啊，小朋友。好食！哇，推皮嘅，係啦，冇錯啦。嗱，我而家劏開隻鵪鶉蛋俾你睇睇先。哇，好好食！因為咧呢隻鵪鶉蛋咧。其實同之前嗰隻一樣，又係嗰啲咧入口即溶，韓國嘅鵪鶉蛋，你做咩？偷食咯，偷食唔抹嘴，佢都未食，點抹啫？係咯，你都等人食咗先啦。哇！佢唔辣嘅，辣椒味，好好食。同埋咧，佢嗰個鵪鶉蛋咧，嗱，我俾你望下佢嗰個蛋心，好好食。得許願大個咖啡，一陣間會出嚟，預咗㗎啦。鏡頭睇唔到，你要大佬咖啡，你要大佬鵪鶉蛋啫。係人都要，全都要。太細隻啊隻蛋，咩？我隻蛋細隻，你嘅蛋係人都知。我隻蛋細隻，好食就得脆口啊！要哇！佢嗰個鵪鶉蛋咧，溏心嘅，好綿嘅。嗱，我呢個蛋但佢黃俾你睇，係脆嘅喎，好似 mousse 咁嘅，你望下。好食。佢個蛋黃係做到好綿密，好。但佢啲汁，斷啊佢汁好，佢唔係鹹，好易退嘅鹹咁好食喎。呢一個就係佢個蛋黃嘅 texture，見啊，係咪好綿啊？經冇錯，好哇！靚，好多哇！佢啲辣椒好食，好正。哇！嗱你睇下，你就呢煲啦，我覺得仲好食過之前嗰隻，呢個係超好食。哇！好食，我最中意嘅，我最中意食嘅係呢條。真係好食嘅，好過買碟餸咯，你一家人就呢條辣椒，冇同。嗱真食唔吹水啊！你話唔賺錢唔俾我試下。好嘅，唔好同我食啲蛋。你咁啊，不過我建議咧，我食鵪鶉蛋咧，兜嘢嘅。唔好同我食得。
佢不過我建議咧食緊大佬，食鵪鶉蛋咧係咪啊？好大兜係嘛？食緊大佬鵪鶉蛋啊！不過我建議咧食鵪鶉蛋咧用筷子唔好用叉。係，因為要睇下自己子宮，哇大你講咩佬鵪鶉蛋，啊？子宮啊要，用 X 光機喎，功力，真係好好食。好食。你總言之，你開咗之後，你唔會食一粒我㗎，係鵪鶉蛋怪，你會狂食㗎。邊個嚟㗎？耶拉布係我想問。好食。好好食，真係好食。但係嗱，我想講大家咧，你個個都係大佬鵪鶉其實大家咧啊偷食鵪鶉蛋嘅時候咧，留意翻，其實每粒鵪鶉蛋係有汁嘅。我就唔中意用鵪鶉蛋沖涼嘅。你啲 OK，鵪鶉蛋即食麵又可以放，乜都可以放，係咪先？好好食，仲都得啊！真係乜都得㗎。同埋我都話啦，我哋成日都講攞出嚟，嗰個。食宵夜又可以加鵪鶉蛋，早餐好噶啦，啦。幫你 send 咗俾 CS 同你跟進啊！同埋我成日都講咧，佢嗰個汁啊最緊要係佢完咗之後，佢個汁又可以重用咧，係真係好正。可以揼隻蟹落去，老闆。咁啊要頭係喎，可以係啊，海帶拉麵我都有幫你揾啊。好食。係啊，但係大佬呢度冇啊，要喺第你做二度揾。乜嘢又嚟偷食？好食啊嘛，好食咪食咯。唉，你係咪好中意食？大佬呢度冇喎。我一個人可以食10粒，原來你咁中意食我隻鵪鶉蛋嘅。好嘈啊！你哋。平時你都係㗎，我講嘢嗰陣時都係豬仔蛋。好啊，嗱咁講咁多，其實鵪鶉蛋我覺得呢啲嘢咧，好容易去令到你上癮嘅，因為你如果咧買得食得嘅，你下次一定唔會係一包兩包咁樣買，你肯定係瘋狂一包通常我4包買。好好食。而家我手揸呢包去到26年2月3號咯。哇！好，因為啲蛋嗰啲，你開咗之後記得擺雪櫃，你你擺雪細路啊櫃，你俾我講埋先，冇防乖腐劑，所以佢乖乜嘢都乖，你俾我講埋先，係啦，因為咧佢本身如果你開咗之後擺雪櫃，最多可能擺大概2個月到嘅啫，咁但係基本上你好難擺到2個月嘅，係你2、3日冇晒。我自己就親身喺大佬嗰度食過好多日㗎啦已經，好食。佢都係最近先問到啊，上個月都已經叫佢攞啦。跟住另外4無乜嘢啊，大佬，俾你講咁想講。無防腐劑，無化學劑，無人工色素，純天然。無防無總之4無咩冇激素，無激素，總之全部即係好健康嘅啦。 60粒一包60粒，係60粒。之前係嗰罐係橙色嗰罐，大佬話係因為我唔記得咗啦，我記得係5粒定6粒嘅。 5粒，佢又講 game 數係細粒嗰啲就6粒，大粒嗰啲5粒啊。總之係 game 數嘅，總之好大。擺個因為你諗下合裝啊，大佬啊，係嗰啲罐都要錢㗎。係啦，同埋咧，而家呢一個係一包69蚊，有60粒。跟住聽住啊，坐穩啦。如果你買2包以上，任搭嘅，平均每一包60，係60，好食，即係82蚊2包。開 Q，留言關鍵字，好食。係。喂，我哋都蛋，係啲 OK 啲蛋都嚟添啊！好 GB 留言關鍵字 GB 辣味，但係其實佢唔好辣㗎啫，好食原味就係 GA 留言關鍵字 GB 同 GA 好多，好多去買餸可以係啦，留言關鍵字 GB 同買 GA，雞蛋啦，香港雞蛋都唔平咯。你1蚊一粒鵪鶉蛋醃埋俾你食喎，幾方便啊！真係啊，以前咧淨係買緊一罐都要10幾蚊啦。係啊，喂，你知唔知鵪鶉蛋可以炒餸好多種花式嘅喎？可以鵪鶉蛋炒咩餸咧？就咁拍都爽啦。我都唔炒餸，我直接拍。鵪鶉蛋好味，係嘛？真都話啦，其實佢兜汁你攞嚟食拉麵都正。真。係啊，細細粒容易食係嘛？係啊。佢係咪話辣都唔係好辣嘅？唔辣，其實辣嗰個都唔係辣嘅，佢有滋味感啊，好食。嗰個係咁。佢有啲焦香味咯，有啲焦香味咯。其實佢唔係辣嘅，唔辣嘅。其實呢包咪辣咯，話辣咯，但係其實你食緊嗰啲焦香味啫嘛，好食。多咗個焦香味啫嘛。我自己中意食呢只6B，唔係sorry GB，有幾多條辣椒？佢哋問。因為4條咁炒，我覺得3、4條咯。嗯，老婆定一定先，我逐親。逐親
頭先俾咗俾粒辣椒逐親，嗱，我啲辣椒邊辣嘅嗱。嗱，留意翻啊，好辣㗎哇！辣椒，我一個人咧一次可以食10幾粒辣椒㗎，啊！辣椒浸到辣。真係好好食。喂，點解嗰個人攞下嘢，跟住即係有唔係佢攞下嘢，你唔好再推連個包裝都睇唔到，去㗎，姐。連個包裝都睇唔到啊！呢個就我哋而家食呢幾個，個人食一包辣椒。跟住6A 6B。蛋啊！ B 係嗰個有個辣椒喺度嘅，係啦 A 嘅話就係呢個，OK，係啦，69蚊一袋，60熟粒。死我！頭先嗰粒辣椒紙咧棘住咗喺個氣管嗰度。平時到期係2月至3月，因為你一路講嘢一路食嘢咧，跟住之後粒辣椒紙棘住咗。到期係2月至3月。好近前啲個畫面，近前啲個畫面先。熟死我！唔係一隻。唔係我。唔係，一陣間我驚你部電腦唔知爆啊！呃我驚你執埋部電腦陣間。係你開啲嘢，好嗱，大家自己打6A 6B，我覺得你可以直接買3、4包咯。係係啦，直接買3、4包咯。食開知咩料㗎啦！諗我哋都唔使諗韓國鵪鶉蛋賣得嘅，其實基本上你有食過嘅，又或者其實韓國其實基本上你有試過餐廳嗱，我想講，老婆你坐翻過。哦，咁我可以嗱，俾翻你。坐翻過。唔得，我要温書。我哋繼續温書。嗱，因為咧咩啊？唔辣嘅，其實真係唔辣㗎，係我真係唔小心逐親完全唔辣嘅，真係一啲都唔辣。係我真係頭先唔小心逐親，一路講食完條蕉，跟住然之後仲有啲紙喺度，跟住然之後棘親個喉嚨，唔係即係逐親粒紙喺個氣管嗰度。sorry 啊。6A 同6B，我自己阿基自己染不咗周自己㗎啦。係啊，啱啊。嗱，佢係好中意食鵪鶉蛋，次次過到嚟都起碼食半盒好嘅。好食㗎。佢係咁趴㗎。呢兩條友仔日朝頭早都買兩盒蛋食，就係喺7-11嗰度買盒蛋走咯。係啊，日都食如果有鵪鶉嘅。蛋就更好啦。鵪鶉蛋係啦。OK， 好啦，嗱打啦6B 同6A。其實你平時有去開韓國咧，我想講咩咧？你去開韓國，你去開一啲餐廳，而同其時佢餐廳咪會有啲小碟俾你嘅，即係有泡菜啊，有嗰啲醃嗰啲魷魚啊，跟住然之後有嗰啲蘿蔔啊，你有陣時會見到個鵪鶉蛋同埋嗰個青色嗰條蕉嘅。其實佢就係攞緊呢啲俾你啦。我唔係呃你㗎。係啊，得幾粒嘅。係啊，唔係好多㗎咋。你黐線啦！我哋平時去嗰啲食嗰啲有啲碟嗰啲，佢嗰陣時係見你人頭，例如見你人頭4個人，佢咪俾4粒鵪鶉蛋你咯。我哋平時去嗰啲韓國餐廳，其實佢食緊嗰啲鵪鶉蛋就係呢啲咯。你平時韓國嗰啲鵪鶉蛋，佢唔係自己醃㗎，其實基本上大部分都係買包裝嘅。1kg。係啊，全部都買包裝嘅，大部分都係。 60粒真係好抵啊！係啊，平均一粒1蚊咋。而家係啦，所以買生嘅都未必都係1蚊。我覺得係要係啊，你買生嘅1蚊粒係做唔到嘅。你唔知大家有冇去買過街邊？通常咧買番薯嗰啲咧，杯番薯。咁嗰啲就一定唔得啦。好貴㗎，嗰啲得幾粒。鹽焗啊嘛，係啊。鹽焗平均都2-3蚊一粒。我真係成日特登走去買。嗰最剪魔河。係啊，點魔學啊！係啊而家就咁食。同埋冇咁入味添咧。好正，呢個係正到暈。係啊，GB，我建議就 GB 嘅，但係如果你中意食 GA 嘅話，你咪就照買 GA 咯。即係你問我，喂會唔會好大分別啊？會唔會好大分別啊？GA 同 GB 講真係爭嗰個有陣青椒嘅香味。冇錯。係啦，有陣青椒嘅香味，但係佢唔辣嘅。即係其實你韓國咧，我又講啦，傳統咧，你平時去嗰啲餐廳咧，你食燒肉又好，食五花腩又好，又或者食雞腎又好，食鐵板豬腸又好，鐵板豬腸啦，你一定係會有菜啦，跟住然之後青椒啦、洋葱啦、蒜頭啦，俾你包住嚟食噶嘛。佢呢隻青椒就係嗰隻青椒嚟㗎。一次食唔晒點樣保存？擺密實盒，跟住然之後擺雪櫃又得，密實袋擺雪櫃又得。你用呢豉油浸住佢，你可以放喺可以放好耐㗎，其實2-3個月，係2-3個月都冇問題。你都唔會壞嘅，我哋。係啊，
因為啲豉油浸有排擺。有排你擺嘅。好，老闆麻煩 keep 一 keep 張相先。喂，啊，係嚟 keep 相，準備5、4、3、2、1、5、4、3、2、1。我想嚟嗰張，嚟嗰張可以。等我一陣，得到呢張嘢。我要整個溏心蛋啊！唔就晒。呢個鵪鶉蛋真係好好食。好好食，佢係入口即溶㗎，冇癲㗎，佢外邊係脆㗎。真，佢嗰個汁咧，其實仲可以 reuse，除咗放隻蟹落去之後，仲可以放熟蛋落去。係啊，你咪放平時啲雞蛋咯，係啊，跟住都 keep 住 loop 咯，冇錯。你可以 loop 佢幾百次都得㗎。哇，諗起都正嘅真係。瘋狂食鵪鶉蛋可以抌你糖翻落去，醃佢3日，即係3日啊！咁唔使，你要入味好快嘅啫。如果你抌溏心蛋，即係8個鐘都得咁樣。咁又短得滯，一兩日都得㗎啦。咁你大佬你醃5日喎，你頭先話醃5日就誇咗嘅。好，我試下。好，嚟 cap 相準備5、4、3、2、1、5、4、3、2、1 ，OK。未得其實。 OK，再嚟多次。我想揾個靚啲嘅位置。好，呢、個見到啦。係嚟 cap 相準備5、4、3、2、1、5、4、3、2、1，OK。依張啊，依張最清啊。可以可以。 OK，好。好綿啊。多謝 Mandy。好，買一定要買，試完一定翻單，我話嘅。唔好食翻嚟揾我。好，下一期嚟啦！大佬咖啡先定係意粉先？意粉先好嘛？離歡啦。意粉，唉開餐啦！你食晏就係等佢。我唔係我食咗炸雞喎，有食嘢喎今日。呢個意粉有冇人食過？有食過嘅打個1字。食過嘅打個1字喎，基哥話。呢個意粉係被譽為韓國史上最好食嘅即食意粉，我哋銷量已經突破4000盒，我次次都幾版咁樣翻去啊，無一例外。仲要咧最犀利係咩咧？開頭咧唔係賣好多盒，我哋開頭唔係賣好多盒，因為佢唔係特別平啊嘛，你即係最平嗰陣時都好似賣到28蚊定唔知30幾蚊，30蚊一個。而家我哋賣到最平係25蚊，係啦，而家賣到最平係25蚊。佢係第一翻單率極高，就算我唔攞出嚟做直播，啲客都自己上網撳。第二就係咧，佢係每一次啲客第一次係買1兩盒，好多客買完之後咧，佢係一箱一箱咁買翻屋企，一箱12，即係打升12就得啦，一間如果要一箱。每一次啲客係12咁樣買，包括我仲誇張，我24，因為咧我就買2隻味嘅，我大女中意食肉醬，我細女就中意食白汁，白汁都好食嘅，白汁喺邊啊？呢度，呢隻白汁都好食嘅，但係如果我自己，因為我哋屋企咧食肉醬係食得快啲嘅，有陣時我女放咗學翻到嚟咧。就會叮一個，跟住然之後，其實我哋屋企唔用微波爐，但係你助熱佢得㗎啦。意粉再加埋個醬，你擺落熱水嗰度助熱佢，大約5分鐘到，攞翻出嚟搣開包意粉倒出嚟，倒埋包醬落去，撈就食得㗎啦，好方便。同埋咧，佢意粉咧係超煙韌嘅，食過就知佢咩料啦，因為咧佢係。根本我可以咁樣講，唔好攞茶餐廳香港茶餐廳嘅意粉嚟比較，因為冇得比較。我真心未試過食過任何一間茶餐廳嘅意粉好食得過佢，真係嘅。第二就係佢而家呢一個意粉，我可以寫包單。如果你俾個好靚嘅碟我，跟住之後我捲翻靚擺喺個碟上面，加少少番西喺面。你以為真係大廚，即係平時我哋去西餐廳食嗰啲肉醬意粉嘅出品，味道超好食。你落到去可能分分鐘收你100幾蚊，你都唔知佢咩事。講真㗎，食過就知啊，性價比超高。
超級好食。超正！哇！不得了呢下午茶救星，宵夜恩物。翻到屋企懶起上嚟唔想整，煲熱個水擺落去，沖個靚涼行翻出嚟就食得啦，成身都係啲。所以你係冇可能同我拉 Q 好。好，打雀叫先咁樣。留言關鍵字呢個冇。哦 BB 係肉醬嗱，我大推就肉醬，我大推肉醬。好啊！如果中意食番茄忌廉，因為兩隻味都好好賣嘅。係呢個 B 咩 ？B 應該係 B A 就呢個忌廉 B A 係忌廉番茄係，B B 係肉醬，B C 咧就係卡邦尼。係啦，係啦，B C 係卡邦尼，卡邦尼就呢隻。好，幫我攞住一盒。你 keep 緊咧。係。等先，我等。我要整個靚。得。好嚟 cap 相準備5、4、3、2、1，5、4、3、2、1。好 OK。呢個幫我攞住先。好。可唔可以喺依邊幫我攞住呢盒嘢？可以。係啦，hold 住，大約喺呢個位。OK。嚟一張。係嚟咗張 cap 相準備5、4、3、2、1，5、4、3、2、1。好 ，thank you，唔該晒。超成地都係。跟住我彈到出去先嘛。係。跟住每次都會正。肉就係豬，唔係牛嚟㗎，好似我記得唔係牛嚟嘅，呢隻係豬嚟。幫你問超好食，真係平時呢客係24咁樣，唔係12、24咁樣賣啊。32蚊一盒，4盒以上25。豬同雞，肉醬係豬同雞啊。哦，豬同雞收到，我就係記得唔係牛咯。係啦，肉醬係豬同雞。因為好耐冇人問過呢個問題，我唔記得咗。基本上其實我哋每次嚟到韓國啊，我喺韓國之前啊，都一定食嘅呢個。個個都問嘅。個個都問幾時會做。對唔住阿 Mandy，呢個不能答你，因為每一個人咧嗰個胃口都唔同嘅。如果我老婆做午餐佢可以夠飽，但係如果我嘅話咧，我會食2個，因為佢嗰個份量唔算好大。好似我哋啲比較年輕嘅男士咧，可能食2個先至會啱好。如果假設嗰個係黑哥嘅話咧，就要食3個，因為佢哋食得多嘢。你睇下啲後生仔23歲，正值發育期，向上又要發育，打橫又要發育，係嘛？咁如果你話佢食1、2個嘅，可能就爭1個咁樣咯。咁但係如果好似我就如果真係當午餐嘅，其實我2個我肯定夠飽，我老婆1個一定得，因為我食量都大啲啲嘅。佢就應該就係好大食嘅，係啊，佢又好大食嘅，係啊。到期日講一講啊，係收貨後大約3至4個月左右。嗱，好簡單嘅啫，搣開咗佢個招紙，跟住呢個我講緊係呢個招紙，跟住然之後當然攞走埋支叉啦。咁咧佢裏邊有個意粉嘅，你搣開佢，跟住然之後倒埋包肉醬落去，擺喺微波爐嗰度叮，就搞掂㗎啦。咁睇微波爐溫度啦。如果呢一個大佬嗰個家用嗰個微波爐咧，就係2分鐘。7嗰啲微波爐就1分30秒。係啊，睇鍋數啊，因為佢有寫嘅。係啊。如果1萬鍋，唔係，sorry 1000鍋嘅微波爐就1分30秒，700鍋微波爐就2分鐘。咁但係喂，我冇微波爐咁點搞啊？老闆係咪食唔到啊？唔係，我
可以咁樣做嘅，熱水浸佢就得啦，大約浸3到5分鐘就 O K 噶啦。我就唔理嘅，我就好懶嘅，因為其實佢本身全部真空包裝，你擺到入熱水嘅時候咧，其實佢自己加熱嘅，跟住然之後加熱咗擺落去，我2-3分鐘、5分鐘，總言之大概時間啦，可能5分鐘啦，咁我攞出嚟，我平時我女都係咁食嘅，跟住然之後撈佢就得㗎啦，好方便嘅，唔使擔心嘅。好啊，咁幾打喎？講多次 ，BB 就肉醬係 BA 係呢個嘅，BA 咧就係番茄忌廉，番茄忌廉係，BC 咧就卡邦尼，就係咁。好，下一件係嘛？LIWC 都話，LIWC 都話有埋餐具超方便，係啊，係嗯好方便咧。係啊，佢係咩啊？佢係交叉嘅，唔使用紙叉。係啊，佢唔會斷，唔會霉。係啊，唔會霉嘅。係啊，嗱，呢一個都係好多人食過㗎啦。拌飯，韓國拌飯，我唔特別多講啦，都係王牌之選嚟㗎。冇錯。呢個係香菇，綠色係香菇，石鍋香菇拌飯。呢嗰度有，嗰度有。好嘅。呢個係石鍋香菇，呢一個咧就係吞拿魚，吞拿魚，紅色係吞拿魚，黃色就係豬肉蘑菇拌飯，係啦，佢咧係好香嘅，好香嘅，佢個味道係好香嘅。OK， 要米粉啊，上架俾你啊，我哋好嘛 ？Winnie， 米粉我上架俾你撳。今日冇預備米粉，因為我差唔多，我要嗱臨講埋佢。咁拌飯自己打啦，留言關鍵字。哎呀，又搣爛，點解咁嘅？今日啲貼紙咁易爛嘅。佢個質量太差，冇計。係我哋香港帶過嚟㗎。佢呢度嗰隻係渣啲嘅，韓國佢都係渣啲。AB 留言關鍵字 AB 36蚊一個，4個以上32，跟住然之後呢一個 AA 留言關鍵字係AA 呢一個香菇36蚊一個，4個以上32，係啦，因為呢一個老闆娘私心推介嚟嘅。咁你中意咪買幾個試下咯，係好食嘅。黃色嘅仔好中意食，係我都覺得好食嘅呢個，夠味啊！反而我覺得佢仲好食過真係去餐廳食嗰啲拌飯。呢個真啊！呢個我覺得餐廳嗰啲拌飯都冇佢咁好食。你覺得我覺得誇張啊？我唔係呃你，你試下你就知啊。我係會揀吞拿魚。你未即係講真一句，你未試過，你買一個嚟試都係30幾蚊。你落去食個拌飯冇60-70蚊，你找唔到數啦。冇錯，講真㗎，你咪到時自己加翻少少材料落去啫嘛。飯佢係得咁多嘅啫，又唔係多。本身你落到去佢個飯都俾一碗你啫嘛。跟住然之後上邊加咩？加煎蛋，跟住然之後加泡菜，加咩啊？呢個會飽肚少少飯。係飯肯定擺到少少。跟住然之後仲有啲咩咧？拌飯會加菇咯。嗰啲冇味菇啊！我成日都形容佢哋嗰啲菇係冇味，因為咧我自己唔係太中意食嗰啲餐廳拌飯，除咗一隻整嗰個飯好食過佢啦，講真。同埋嗰個正，同埋嗰個正。所以我又對拌飯又冇乜興趣，但係呢隻咧，我係覺得佢夠味，真係夠味啊！你啱我哋香港人口味。哇！平時食嗰啲唔知啊，我唔係話佢唔好食嘅。但係我覺得係好似唔係好夠味咯，一係就因為佢係咪都係靠紅色嗰劈醬嘅啫拌飯。因為香港人偏向食得重味少少嘅。唔係，因為你唔發覺佢哋韓國嗰啲拌飯咪拌飯醬咪有支紅色嘅支嘢嘅？哦、你知我講邊支啊？我知你食過拌飯㗎啦，你哋同老闆最中意食石鍋飯都係拌飯嚟嘅啫。佢來來去去都係嗰陣味嘅。嗰個韓式辣醬味。係。係啊，所以其實你去邊一度食嗰個拌飯都係一樣嘅，但係呢一隻唔同㗎，佢即係3隻唔同味㗎，你唔會覺得係食嚟食去都係嗰隻紅色嗰隻龍心醬嗰隻味咯。
唔係紅色嗰隻咪就係龍心嗰支醬咯。得我攞咗龍心嗰啲醬撈飯得啦，係咪？但係呢個真係唔係佢有誠意㗎。佢3隻唔同味㗎，真係食得出㗎。幫你睇睇林小姐，幫你睇睇。係啊， AIWC 話一碗夠佢做午係啦，係啊。所以我覺得你哋都可以試下，因為你信我，你買咗之後你就會知㗎啦。佢真係同平時喺出邊買嗰啲拌飯唔同嘅。你如果未試過，你買一個試下咯，冇乜所謂嘅。我又覺得佢係咪話真係去到意粉咁樣，你要買24盒？喺我角度，因為我食意粉係真係會食得多過拌飯嘅，坦白。但係佢係好食嘅，偶爾換下口味，係啦。晏晝啊、lunch 啊嗰陣時唔想落街嘅，你咪整個咯，又簡單擺微波爐叮佢分零鐘，係咪先 ？OK， 嗱自己打啦。A B 呢一個係豬肉，跟住 A 呢一個係香菇。冇錯。 A C 吞拿魚呢一個係吞拿魚。好，下一件啦。冇錯你講加熱嘅方法咧係擺入微波爐嘅啫。係啦，係啦，咁就如果你係用700W就2分半鐘，1000W就2分鐘嘅。係冇錯。嗱，其實咧咖喱咧大佬咧係有好似唔知6隻味4隻味啊，唔記得咗。有6隻味。其他嗰啲唔講啦，淨講啲。但係其他係咪都可以上？照上架得啦唔係咁嘅。嗱，其他唔講啦，我淨講啲唔辣嘅。呢一個最好賣㗎啦，有人許願，咁我就做一做。吞拿魚我覺得都好食嘅，係啦，吞拿魚我覺得都好食嘅，係啦。嗱，點解我會淨講啲咧？因為另外嗰幾隻唔係唔好食，但係我覺得我成日聽啲客啲 feedback 啊，問佢好唔好食。其實我覺得咧，咖喱嗰隻辣同埋有隻牛肉嗰隻咧，其實都好食嘅。但係咧，佢係最受歡迎，而同其時成日都有人嗌翻單就啲咯。咁但係如果你話上網，如果你問我排第2位咧，我可以攞埋呢隻嘅。問喂會唔會做大佬咖喱啊咁樣，咁我就做啦。留言關鍵字啲，一盒裏邊係有4包，我記得好似一盒好似係4包。3包。我一盒3包 ，sorry 記錯咗。嗱，89蚊一盒，2盒以上85，啱係啦。所以俾人睇下。哦，攞嚟啦，攞嚟。叮咗就睇下，得 OK，可以。嗱，叮到出嚟就咁，好香啊！你聞下，冇錯。聞到，正啊！聞到。咁裡面咧係啦，嗱，如果聞唔到，自己喺你個零食櫃嗰度攞翻你盒飯叮一叮佢，你就聞到啦，就嚟。佢附送1包油同埋羹嘅。係，跟住然之後加包芝麻油，跟住然之後同埋有羹，有晒餐具㗎啦。你咧淋埋個芝麻油落去撈啊，屈機啊，真係好食。香到飛起喎。聞到先，不得了。聞到先，香唔香？香。香唔香？嗱，留言關鍵字留個香字，送拌飯。真嘅。真啊真，送2個出去，俾少時間食埋我邊。唔係講唔係，但係你聞到先，你聞到先，香唔香先？係啊。真係好好食㗎意粉。拌飯都係隨機味道啦，係咪？係。隨機味道。隨機味道。送2個嗱，咁大家記得幫手分享啦，要分享先有機會參加㗎。喂，大佬睇下幫你做埋你牛骨湯啊！唔使我講埋呢2樣嘢，我走㗎啦，我哋瞓着咗。我本來話你點都要試呢啖啊要。試乜鬼啊！我食緊意粉啊，大佬。轉頭啊，轉頭知道。老婆知道，我轉頭食。你倒落個紙包度俾我，睇下有幾大份量啊！佢都講無錯。咪唔環保咯，明明人哋有個兜都要倒落個紙兜度。哦，我幫你倒落去撈埋俾你嚇。嗱，咁大家仲可以繼續打關鍵字啊！關鍵字係香啊，留言關鍵字係，咁有機會獲得拌飯隨機味道1個，係啦，有2位行嘅。
牛骨湯正啊！咁我一陣間上架啦，大佬瞓咗，我唔知有幾多貨嘅嘛。可以。一陣間問一問。真係好好食，喺度反，咪唔好睇咯。等等，雪柱呢你啲反嚟做乜？但係都大份嘅，咪講翻聲，其實都叫大份嘅。大嘅係大份，唔係啊！你明唔明啊？咁嗰啲料喺晒底嗰度嘛，而家。嚟緊㗎，唔係我未攞，攞入嚟嘅。好，好啦，抽啦，OK。好，可以。好啦，我哋而家準備出中獎者啦。個兜都香，我依度聞到嗰陣香味，好香嘅麻油味。好，恭喜中獎者啊，係 Elsa Yuen 同埋唔緊要，俾我。 Web KING 啊，恭喜晒。嗱，其實咧，因為咧佢壓實嘅個飯，冇錯。咁佢如果好似而家咁樣，你落到嗱呢個兜都唔細，你睇我隻手唔細嘅。其實佢就正可能等於你平時出去自己食碗半飯，因為佢本身呢一個係壓實嘅。咁你中意咪好似老闆娘咁咯？你要換個兜，要打翻鬆嚟食，又冇錯嘅，冇錯嘅。因為你打鬆你咪攞個碗咯，你唔一定好似我哋攞紙兜，我冇碗啊嘛。真係咁咧打翻鬆佢食嘅時候咧，個味道又係唔同嘅。其實我老婆係識食嘅。好啊，偷食完啦，我俾佢，唔該。好啊，係冇錯。fit 嘅，同埋揾人幫我追佢嗰10個麵，10個意粉。可以。係啊，好啦啊，咁自己打翻啦。AC 呢個係吞拿魚 ，AA 係呢一個香菇 ，AB 係豬肉。大佬，因為我最近用得大佬嗰啲護膚品太多啊，hand cream 嗰啲太多，隻手滑啊，煎手。跟住一攞嗰個線走咗，冇辦法。嗱咁講翻個咖喱啦。如果咖喱呢一個，其實基本上我覺得6隻味裏邊最好食就係 D 噶啦，同埋最多人翻單。仲有第2位，其實我覺得係呢個嘅牛肉。咁如果啱嘅話，呢一個自己上網撳 D， 留言關鍵字 D 咖喱。一 pack 有3個，85蚊2盒，唔係 sorry， 89蚊1盒，2盒以上85蚊1盒。粥買定差唔多啦。A、B 同架 C 同架老闆有分兩個價錢。我想講咧，好特別嘅粥，呢個係雞鍋巴，雞鍋巴粥啊！即係個粥裡面加鍋巴，我好想試下呢個。叫呢個鮑魚，嗱呢個食過㗎啦。其實就係、咦個鮑魚粥咧，佢仲有隻鮑魚粥㗎。哦，換咗包裝嘅嗰個係。哦，即係變咗呢個。係片同哦，咁呢個都食過㗎啦。係啊。食過㗎啦，呢個肯定。遠東啊，好似叫呢個係咪遠東啊？呢間 Dong Wang 係咪讀遠東？遠東，我記得好似依家係遠東，平時賣開啦，總之平時賣開嗰間啦。鮑魚粥、牛肉粥、南瓜粥食開㗎啦，大家都換咗包裝啫嘛。咁佢留言關鍵字，我唔特別多講啦。呢個鮑魚粥就實好食嘅，唔會唔好食嘅。食開韓國鮑魚粥知佢咩料啦。但係我哋呢一隻係碗裝就方便，
就唔包裝。 287.5係啦， gram 咁你如果係擺公司係呢啲方面嘅，留言關鍵字 AC 29蚊一個，4個以上25。跟住AC 嘛，哦唔係 CA 啊，sorry，CA 意粉到其實有排啊，新期嘅26年我記得係，望下先。26年2月11新期係啦，跟住呢一個 CB 呢個係 CB 係牛肉粥，跟住 CC 係雞粥係，CD 係南瓜粥。呢個係 CD 係南瓜粥，我好想試下呢個雞鍋包，新嘢嚟嘅。好，唔係應該就係雞粥。唔係啊，佢鍋巴啊上面有。雞喎係嘛？雞鍋巴呢個新嘢嚟㗎，CC 如果啱就打 CC，叮隻嚟食下。留言關鍵字 CC 啊，雞鍋巴係啦，我覺得你可以試埋呢隻，我同你一齊試埋呢個雞鍋巴，我哋就完啦。呢3隻唔試啦，鮑魚粥啊、牛肉粥嗰啲，你成箱買嗰啲我唔搞啦，買開㗎啦呢啲都。嗱 CA 29蚊一個，4個以上25，但係我好想試佢個雞鍋巴，你俾少時間嚇，依家叮緊出嚟。而家幫你叮緊啦。因為頭先叮緊老闆兩個飯，而家叮緊雞鍋巴。鍋巴喎，大家知唔知咩鍋巴？即係咧，佢係脆嗰啲飯焦咧。喂，黑人啊，你睇下佢個鍋巴咧，佢應該係分開㗎，係咪啊？你唔好擺落去叮，叮完個粥先倒鍋巴落去。如果唔係就好似炸魚皮擺落去邊爐嗰度浸咗3分鐘咁樣嗰啲咧，佢唔會唔好食嘅。講真，我知係唔會唔好食。你倒咗啦？哦，佢係應該本身喺裏面已經，我本身已經咁，我試下先。因為佢係咁嘅。我咁樣嘅，啊！唔緊要，你照叮，叮咗先。好，跟住到佢。嗱呢一個如果要打住先，我同你一陣間一齊試埋雞鍋包。到佢啦，嗱唔使多講啦呢個，有邊個食過嘅呢包？炸魷魚絲啊！因為咧其實炸魷魚絲我食過好幾隻嘅，有隻有個熊仔啦，有一隻咧就係、盒裝啡色㗎啦，我覺得都唔好食嘅。跟住然之後咧，大佬介紹我食呢隻，我第一次見到佢好乸難食㗎，啲炸魷魚絲一啲都唔好食。講真，我係唔中意食韓國炸魷魚絲，我嗰陣時，我真係覺得哇，咬落去個感覺又硬，又唔好食。但點解你會介紹呢一隻咧，老闆？因為佢真係令到我跌揦晒眼鏡呢隻。我開頭係唔食嘅，但係而家係每次過到嚟都要食。佢係超好食，佢唔硬嘅，佢嗰個面係脆嘅。佢魷魚絲咧，因為香港食嗰魷魚絲佢係脆嘅，卜卜聲我食嗰魷魚絲係紅色一條條嗰啲嘢，係或者另外一啲我叫食鱈魚絲嘅，係但佢唔係，佢仲咬落去咧，係裡面即係一條魷魚喺裏面。冇錯。係啊，係厚身嘅魷魚。因為佢真係魷魚嗰啲叫咩啊？酥啊！唔係酥，佢切條，係切咗啲條，跟住然之後染粉漿嘅魷魚絲，佢係有口感嘅呢條。魷魚條乾咗變咗魷魚絲，跟住然之後再染粉漿變出嚟嘅。嗯。呢一隻我相信好多食過嘅，爆單之王。我第一次做嘅時候咧，我都買過3,400包，3、4千包，成包食晒啦已經。係好食嘅呢隻，必食嘅，隔離都寫住係送酒。嗯。呢留言關鍵字係E啊，係。超好食，同埋你唔會覺得佢嗰個皮好硬啊，跟住然之後可能好油啊，成呢個一定唔會。呢包魷魚絲食好食到停唔到口，一包好快 KO。呢隻魷魚絲好勁好食，我係食過佢係最好食嘅魷魚絲。
我冇買過第二隻㗎，我發現。我一路以嚟都淨係買呢一隻魷魚絲嘅啫。真係好食。留言關鍵就係衣啊！其實我每一次咧過到嚟咧，我都有揾零食㗎。我真係 keep 住咧揾啲零食嘅新品嘅。其實我哋就係 TML 嘅人間試服隊。我啱啱先食完，我一陣間俾你睇，哇難食到嘔啊！真係試服㗎。咩啊？羊羹我話嗰個番薯嗰個啊，哦，個餅你食咗啊？咁你食啊？你啱嗰個羊羹啱落。哇難食到嘔喎！真係。我哋次次落到嚟都買嘅零食，但係到呢一刻暫時未有嘢感動到我。成日都試服㗎我哋，即係都會有試到一啲係普普通通咯，唔係好，唔會揾到佢經驗嘅嘢。係唔係好神奇咯？真啊！但係即係點講咧？其實有陣時咧喺呢一個嘅試食呢個道路上邊咧，我都曾經有諗過自己係咪唔應該將個要求定到咁高，搞到好似啲零食成日都唔係好啱心水咁樣。但係我覺得如果將個要求定得太低咧，又好似冇乜意義咁樣。即係我會要求一樣嘢，就係你哋食完之後一定同我講好食，我先至會做。即係如果自己試完之後，我覺得喂你都過唔多關，佢做嚟做乜啫？因為我見到其實有陣時有啲零食嘅，我見到話好多人都賣到 OK 喎，咁樣都幾好喎，但係我又覺得又唔係特別好食，普普通通咯。因為我賣嘅零食太多啦，我係有人間試服氣，唔係我唔係話佢哋試嗰啲賣嗰啲唔好食，我覺得係可以咯，但係又即係我有樣嘢開心嘅，因為好多客啊，同埋啲好熟嗰啲靚咧，都真係成日會叫我去，喂，老闆呢件嘢好正喎，試下買翻嚟做。咁佢哋都提供好多呢一個嘅意見俾我啊，叫我哋幫佢揾好多貨。咁呢啲都開心嘅，即係至少一樣嘢就係、喂，經過我哋把口介紹，你哋會覺得真係有信心，呢一樣嘢係對我哋嘅肯定咯。同埋因為我覺得係，我始終有一樣嘢好執着嘅就係、我唔想介紹一啲我自己食完覺得普通而又冇乜特別嘅嘢去俾你哋。我希望係介紹，即係好似魷魚絲咁樣，你一買到唔好買一包，真係唔好買一包，你會後悔。買3包啦，你你會後悔買一包咁少，又要等下團。雖然個個月都嚟，但我唔係個個月都做。呢個真啊，把握機會啊！呢個係啊，我揾唔到一啲我自己想食嘅，我係唔會特別開零食場嘅。同埋你叫我零食場，點解我會又攞翻呢一堆嘢出嚟，但係淨係介紹鵪鶉蛋咧？係因為暫時我又未揾到一啲我認為好食嘅零食，唔想求其啊！即係好似上次個芝士撻咁樣咧，哇！上次個芝士撻真係好食到爆炸，你知我講邊個？哦，日本嗰個啊！我知啊。哦，你唔喺度，你都唔喺度入面有 cream 嗰個啊嘛。喎，去呢個翻嚟食啊，係啊，你最尾拎咗翻嚟咩？嚇半條咩？唔係嗰只啊！哦，咁冇就係嗰個芝士撻就，你好似去咗韓國啊？咁冇就係嗰個就。我同阿林哥佢做嗰場香水嗰場賣嗰隻芝士撻，哦，我哋唔喺度，我哋已經飛緊過嚟。好食到爆炸。阿偉有食 ，Hebe 有食，我記得林哥。好啦，嗱試下佢個鍋巴先。嗱你唔好埋住啊呢個，多試埋先。嗱，試服第一件事啊！嗱佢真係寫鍋巴㗎，我冇呃你㗎。佢呢度都有啊，飯焦鍋巴。試服第一件事，食雞粥最緊係咩？食嘅雞先。還好，還好。
味道唔錯。但係你唔好 prefer 佢係雞髀肉咯，冇可能嘅，因為始終我哋買緊呢啲預製咧，佢就算擺隻雞髀落去都係嘅。嗯，嗱今次係唔會做呢零高嘅，今次唔會嘅，係啦。喂，但係我撩唔到鍋巴嚟誒，佢有鍋巴。好啊，我試下蛋粥先。我嘅評價，味道係好嘅，但係我唔覺有鍋巴。如果你問我咧，反而咧食落去咧，我會覺得佢啲菇啊，有啲蘿蔔啊，調少少味咧，我覺得係 O K。如果你唔中意食菇就唔好買。即係個菇係會重。係啦，又唔係重嘅，即係有啲人係唔中意食冬菇噶嘛。啊，係。係啊，我覺得味道上好嘅，但係如果你問我真係要買嘅話，你買鮑魚粥咯，就除非你想食素雞粥咯，即係普通食雞粥咁樣，咁你就買翻雞粥啦。咁我都冇咩特別評價，還好啊。但係個魷魚絲就真係要買啦。魷魚絲就真係好好食。好啊，好食。米粉米粉一陣間我哋會出網站啊。要問一問先。係啊，因為我要問佢有冇貨啦，第一問佢價錢有冇變，因為我今日冇預備米粉，八仔米粉啊嘛。應承你 Winnie， 一陣間如果開咗曲，轉頭會問佢啦。PM 翻佢，係啊。張相就係咁嘅。薯條點雪糕原理。唔係，佢呢啲係粥底邊爐 feel 喎。可以啊。又好，而家佢係撈緊邊度 WiFi？而家得唔得？再望下，點解無啦啦會斷線咁搞笑？翻返嚟啦，好，翻咗嚟啦，就係咁咯。總言之，嗱，又要講多次，講3次咯。重要啊嘛！我又有新嘢講嘅，唔會冇嘅。嗱，總言之，嗱，鮑魚粥我都係嗰句，大約如1000個裏邊750個都係鮑魚粥，講第3次啦。係，其他嗰啲你中意點答就點答，試下味冇乜所謂嘅。咁跟住然之後咧，因為我都係嗰句揀結婚啊，揀老公揀老婆梗係詳情啦，嘢食冇乜所謂嘅。但係最緊要係咩咧？喂，寫咗，紙巾。最緊要咧就係呢一場直播，最緊要就係食鵪鶉蛋。當你食呢個鮑魚粥，或者好似我而家食呢一個雞粥嘅話，落幾粒鵪鶉蛋啦，得唔得？落幾粒鵪鶉蛋落去。鵪鶉蛋幾大？留言關鍵字係 GB 同 GA。GB 係啦。GB 係呢一隻。佢粥嘅麵啦，跟住然之後佢個蛋黃咬到落去入口即溶，同埋咧最緊要係咩？佢嗰個咧鵪鶉蛋嘅蛋白啊，又有一種好似一咬落去好似脆皮嘅感覺，跟住然之後裏邊嗰種綿滑嘅感覺係好 happy 嘅。佢應該係detect 到。你聽到你個 WiFi 啊？佢刪咗人。另外一隻。
好幸福嘅感覺。我覺得食鵪鶉蛋真係好正。好啦，係啦，Q 哥可以繼續打嘅，冇問題嘅。有點解我呢度度仲係未撈到嘅？我睇下先。係啦，好啦，就係咁。講多個魷魚絲甜定鹹？鹹嘅，嗯係咁答咗嗰個可能頭先斷緊線，嗯，到佢啦。呢個係咩嚟㗎？感冒必備，神級補品。驅寒係必用。裏邊有桂皮啦，有紅棗啦，有呢一個嘅唔記得啊，俾份嘢睇下咁。咁講，我下去俾佢出嚟。係，我唔好記得。雙黃茶，佢得功效。攞翻個資料嚟夾一夾。我 WhatsApp 咗你。好咧，冇啊，佢入面淨係得呢個極簡短嘅資料喺入面。唔係佢有嘅，有咩㗎？你畫一畫啦，睇下有冇？我唔記得咗佢份。我梗係知啦，紅棗、桂皮，跟住嗰個咩黃啊？雙黃。桑黃，跟住仲有咩？我唔記得咗。紅棗、桂皮、桑黃，仲有咩啊？唔可以亂噏嘅呢個。唔係雙黃茶，係雙黃茶，唔係雙黃，唔飲就雙黃啦。因為佢呢個係咩？嗱，我講功效先啦，等我揾份資料先啦。嗱，佢呢個咧係總言之，逢親你感冒，又或者就係感冒，又或者血氣不足，又或者係成日都會頭風好重啊。唔夠瞓啊！你飲雙黃茶係非常之好嘅，因為呢個雙黃茶咧係雙黃茶，係啦。呢個雙黃茶咧係可以幫女人啊，特別女人啦。但係嚟 M 嗰陣時唔好飲喎，記住嚟 M 嗰陣時唔好飲喎。係啦，因為佢裏邊紅棗喎，同埋補血嘅喎。你血氣不足啊，各樣那樣係必須要 keep 住飲佢。你當係補品咁飲得㗎啦，其實即係當唔係補品，補充品咁飲得㗎啦。因為佢個味道係甜甜地幾好味嘅，係啊，係收到你，謝謝解答。係啦，當保健品咁樣飲得㗎啦，都總言之係，如果你話有陣時你嗰啲三高啊嗰啲都 OK 嘅，冇問題嘅，係啦。當我睇埋嗰幾隻料先，我唔記得咗。哦。裏邊有當歸、有熟地黃、甘草、桂皮、大棗、乾薑。因為其實我頭先噏嗰啲咧都係啲傷風感冒啦，甘草啊、喉痛嗰啲你咪啱咯。補血係啦，唔舒服啊嗰啲，你作感冒啊，因為你嚟緊轉季啦，其實更加需要啦。其實 keep 住飲咧都可以提高你嘅抵抗力啦，同埋佢裏邊係有呢一個嘅紅棗啦、黃芪啦。其實桑黃大家都知，我相信大家都知係咩嚟㗎啦，都係一啲幫女人補身嘅嘢嚟嘅，係啦。但係你話男人飲唔飲得咧？傷風感冒我覺得 OK，因為佢裏邊有當歸，其實男人又唔係話真係好適合飲嘅。但係如果男人就飲第二隻咯，佢有一隻羊嗰隻，即係唔特別介紹啦。大佬攞得出嚟嗰隻，佢同我講話都係啲。推介呢個冇，係啊，佢喺呢度冇，唔壯陽啦咩佢？呢度真係冇。係啊，佢呢個牌子出咗一隻係對男人好好嘅，成日都叫我飲嘅佢。我話我得啊，我做乜要飲啫？唔得先飲啫嘛，你咪要飲咯，我同你講。係咯。
玩不如開 Q 好嘛？咪先，等我度。哦係就係咁咯。即係總言之，簡單啲講就係呢一個其實就係你補血，又或者你提高免疫力啦。傷風感冒嘅時候，你係可以飲啦。跟住然之後，總言之，逢親你冬天，又或者可能你淋完雨，其實都極度建議啊，你係必須要飲一杯桑黃茶。如果唔係，你就好容易冷親、感親、感冒。冇錯。係啦，跟住然之後，佢呢一個係攞咗好多認證啦，呢一個 HACCP 啦，同埋呢一個嘅韓國2023年消費者大獎啦。佢係間公司本身係出好多呢一類型嘅沖劑嘅濕皮紋同埋出濕皮紋嘅，所以係大廠認證，絕對可以放心使用嘅。OK， 咁好啦，留言關鍵字係 F， 價錢咧99蚊，99蚊一盒，3盒以上90蚊。同埋我想講咧，之前咧我就係咪上次過嚟咪作感冒嘅，到去到唔知第4定第5日先過嚟揾大佬噶嘛，咁樣第3日，跟住然之後又淋完雨，跟住然之後我飲完雙黃茶我打孖飲咧，確實咧係真係好啲嘅。同埋最緊要係咩咧？因為其實佢真係咧可以令到你行氣活血咧，你係會精神啲嘅。雙黃茶你飲一段時間，因為我相信都有啲靚有飲開嘅，因為我哋都賣咗幾轉嘅。如果有需要嘅話，你就自己打翻 F3，係啦。同埋真係如果你話成日係但係我真係睇一樣嘢，你M 到嗰時真係唔好飲啦，係啦，姨媽嚟嘅時候真係唔好飲啦。OK， 好，咁今日要介紹嘅嘢就差唔多啦，係啦，咁就講埋個大佬咖啡就可以完啦。仲有咖啡，係啦，啱啱食氣咋，仲有個大佬咖啡。嗱，嚟到韓國，我哋成日都話大佬兩寶係邊兩寶啊？雙黃茶。唔係嗰個係雙峰先飲嘅，兩寶黑心喎係冇錯就係黑心啦。跟住然之後你嚟親都會飲嘅係咩啊？咖啡。係基本上我哋係嚟親韓國嗱，以前粉紅屋就常啲嘅。以前去粉紅屋嗰陣時咧，就直情一落地咖啡都唔買㗎啦，就直接行過去攞4支就走㗎啦，就好似打劫咁樣嘅。因為而家搬咗啊嘛，同我哋屋企離遠咗啊嘛。即係我成日行去大佬度，喂大佬睇借4支咖啡得唔得？佢好少話唔得嘅，佢從來冇試過話唔得，因為大佬真係好好嘅。點解唔去買咖啡而去攞呢一隻支裝咖啡咧？係因為真係佢好飲過任何我覺得喺韓國 cafe 嘅咖啡，呢個係真嘅。你試完就知啦。我相信有人飲過啊，大佬咖啡俾少少 feedback 先。因為我哋冇一支買，我哋一箱箱買。我唔做一支啊，因為好麻煩做一支。冇錯。佢應該係啱啱即係其實反而高香醇。冇錯。如果你咧，因為同佢個回甘啊好香嘅，嗰個咖啡味係好香。同埋如果你中意，因為佢唔甜嘅。如果你中意自己，唔係喎，老闆我中意著下飲甜喎，你咪自己加奶加糖咯，冇所謂，你自己溝啫嘛。咁你倒出嚟，跟住然之後加煉奶啦，做茶酒咯。我試過㗎啦，其實茶酒都好味㗎，茶酒係好好味㗎，用呢隻底。係啊，留言關鍵字俾埋我咯。H 嗱，一箱幾多支20支，一箱20支，留言關鍵字 H 幾多錢？195蚊， 195蚊，一支370 gram 啊，咪195 195係195 H 關鍵字 H 啊，一箱箱買㗎我哋係。係原箱出。雙蛋你知。眼淚一箱20多，用支，背脊唱一箱20支啊。係好 H 一箱20支，係啦，留言關鍵字 H 一箱20支，195蚊，係啦。哦啱 ，LRWC 講得啱，係啡酒，你啱好似。講茶酒係嘛？對唔住，啡酒冇錯，啡酒，講錯咗啲，係啦，啡酒。因為佢其實我覺得佢溝煉奶係真係幾好飲，我喺香港試過。因為我哋而家公司好多同事都係飲佢噶。自從大佬佢肯將佢 ship 去香港之後，我哋長期都 keep 住有幾箱喺度嘅。係啦，就係咁啦。
咁今日個直播就差唔多啦。其實195蚊都好平，你圍到10蚊一支都唔使。95除翻個20， 9個幾一支， 9個7毫半，抵過你去七仔買啦。七隻買咗10幾蚊支，買唔到呢個質素啊！真係，真啊唔係呃你㗎，真係七仔買唔到呢個質素啊！真係買一支都10零16。基本唔好話16先啦，你可能買不過其實唔係雀巢支裝貴，你買鳥巢10個半支啊！係啊，仲要係冇佢咁好飲，因為我唔知點解我覺得香港嗰啲啡咧，感覺個味道好淡，係，就算我飲嗰個鳥巢咧，柴齋啡係水咁喎。係話。個啡味唔係，我老豆成日都形容嘅，嗱唔係我講啊，我老豆講啊，我冇飲過師姑尿，但係我老豆成日話佢叫師姑尿。咩叫師姑？師姑尿好稀咁解咯。哦，我問佢你飲過咩？你又知師姑尿咩味？跟住佢話唔係，師姑尿嘅意思咧就即係淡茂茂，咁你都要飲過師姑尿先知師姑啲尿係淡茂茂嘅。跟住佢話因為師姑食齋，呢啲以前啲人講嘅，我阿爺係好中意咁樣形容嘅，即係啲老廣東啊佢話。因為我阿爺就廣東人，我老豆都係香港人，我老豆都喺香港出世。佢話嗰啲老廣東咧就會形容呢啲淡茂茂就叫師姑尿，就係咁。我唔知點解，我都唔明。啱啱入嚟有人買緊豉油，咩啊？有人啱啱入嚟話佢以為佢似豉油，有人買我哋買緊豉油。佢係咖啡嚟啊！咖啡，我咖啡來啊！對，飲俾你睇啊！唔係大佬，唔係飲俾你睇，飲俾你睇啊！呢個啊，好正㗎！我飲俾你睇啊！我日日都飲。我日日都飲，我話俾你聽啊！啲直播主每次過到嚟大佬嗰度咧，都一定係飲我啲咖啡嚇，同埋食我嗰啲黑心。點解啊？因為黑心可以壯陽啊嘛，佢哋個個老公都唔得。唔係嗱，啲大佬講唔關我事，我覺得拜佢。我都係聽佢咁樣講，我講翻出嚟嘅。嗱，鵪鶉嗱，唔係我講真，唔係我講真，我講真。鵪鶉蛋1 kg 啊，1 kg。係啦，鵪鶉蛋一包1 kg，鵪鶉蛋一包1 kg，係啦，一包有60粒，係啦，好，自己打啦，留言關鍵字 H 係一定要一箱買嘅，一定要一箱買，唔係因為點解唔一支支咧？其實係因為個運輸問題，真係運輸問題。因為咧，我好驚，即係講真，因為你知啦，各位靚靚買嗰啲嘢，即係可能又買衫啊，又買護膚品啊，有啲有藥，有啲有路。咁你一箱我完整咁樣 pack，跟住然之後我可能分開又好，點都好。跟住然之後，因為一定係落寄，我仲一定要落寄送添。我驚如果寄順豐佢會整爆啊！冇錯，咁爆一爆咗，如果我仲要支裝咧，你一爆咗咧，跟住然之後整你諗下呢支嘢，我當我真係一支買，我當我12蚊一支好冇？但係12蚊一支咖啡爆咗之後，爆咗你啲幾百蚊一件啊，百幾蚊一件嗰啲衫嗰度咧，你唔抵啊嘛！無謂為咗咁樣，即係我就會咁樣諗咯，我唔會為咗咁樣而去係冇呢個風險。所以信我哋啊！係啊，一箱咯，一箱穩陣啲。香濃咖啡味，又唔會有苦澀味，飲咗比香港更提神。多謝你，我就係呢啲，我就係要呢啲啊 Jessica，同我送20蚊嘅愛金俾佢。點解燒俾佢咁好？冇錢賺嘅大佬呢箱嘢，雖然我都唔介意送，但係真係落寄辛苦啊咁樣，係嘛？有翻大好辛苦。我真係唔介意送俾你上嚟，我請你飲都得。慢慢後面。但係好似都要訂貨冇晒。咩牌子？我又唔知佢咩牌子喎，佢係一啲 coffee shop 嘅牌子，唔係流通牌子嚟嘅啫。冇錯。係啊，但係佢都有7家認證嘅，全部有晒喺晒個箱嗰度，所以唔使擔心，攞晒 license 嘅。我都唔知咩牌子嚟呢隻，我出面見唔到啊，喺街買唔到啊！呢啲咖啡係真，我哋見到大佬個雪櫃打爆咗。真係淨係得大佬個雪櫃有啊！呢隻咖啡。誒唔係，我話俾你聽，除咗大佬個雪櫃之外，你知唔知仲有邊個雪櫃有？我哋屋企有雪櫃。我哋屋企嘅雪櫃梗係有啦。Life 老細哦。個冰佢都係飲嘢啫。哦。我嗰日發現，我咪擺盒牛肉落佢個雪櫃度嘅。係啊。我發現佢都係飲嘢啫，唔使客氣，係啦。嗱好啦，就係咁多先啦，我哋要走啦。
因為依家都7:09啦，因為一陣間包場直播，我哋要開始過去準備啊拍小片咁樣，好冇？咁我哋晏少見咯喎，記得黐住我哋 TML 啊，好冇？好，多謝你哋，多謝你哋，又陪伴咗我哋一個下午，多謝你哋，多謝你哋，好啦，再見咯。攞個鵪鶉蛋先，係啊，攞埋嗰個，攞埋嗰個。哦，OK。你哋啲唔賺錢嘅。鵪鶉蛋，鵪鶉蛋，鵪鶉蛋。可唔可以俾埋個意粉？你要我隻尾？我攞呢隻啊，你攞另外兩隻喺後邊。眼淚若然多，好，好，你使乜遮住自己個樣啫？你喺度都睇唔到你噶啦，你遮咩啫？好，係啦到咗5秒啦，4、3、2、1。